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用煲咗湯嗰啲湯渣整個餅，試下好唔好食。因為咧呢排咧成日要煲湯啊，所以咧時時倒咗啲湯渣又覺得好浪費喎。不如咧試下用嚟煎個餅，睇下好唔好食咯。你哋有冇試過煲湯嗰啲湯渣係咪倒咗佢咧？係啊，時時啲人倒咗佢，真係覺得好浪費，食得唔好嘥啦嘛，係咪？我加啲少少糖落去，唔係啲鹽啊，少少鹽，少少好。陣間仲有豉油，而家少少白糖，放返少少豉油啦，加啲油落去，放啲蠔油。跟住咧，整爛嗰啲湯渣，湯渣都係啲雞啊搣出嚟嗰啲雞肉啊，同埋豬骨攞出嚟嗰啲豬肉啊，所以咧真係唔好浪費，都係食得嘅嘢。諗下攞嚟煎啲餅食啊，睇下得唔得啊？如果係好食嘅話，第日就唔使浪費。搵食艱難啊，食得嘅嘢就唔好浪費啦。咁裝下佢都幾靚㗎喎，好似啲肉鬆咁。跟住咧，放埋粟米、洋葱啊，同埋肥豬肉，撈埋落去。好香！跟住我放學麵粉啊，放一盒麵粉，兩個雞蛋，放一盒生粉，跟住攪爛佢啦。細個煎 OK。OK， 我哋嚟煎。得啦，好靚。啱先撈嗰啲粟米啊、洋葱啊，同埋嗰啲肥豬肉啊，我係之前咧攞葱起鑊兜過㗎，啲豬肉都係熟㗎咯。攤到少少試下，好唔好食？搣開入邊就咁樣㗎啦。
食一啖睇下先，好食，試下啦，唔怕嘥咗啲湯渣，都幾好，咁樣煎嚟食，好香口啊！OK， 今日分享到呢度。Aloha and mahalo. Please subscribe to me. Bye bye.